滷水雞翼咧，佢唔係靠煲嘅，靠浸嘅，時間咧要長，2個鐘頭以上，煮嘅時間要短，佢就入味啦。如果唔係冇用嘅，何謂之滷？滷水係靠浸出嚟嘅味先叫滷水。你浸出嚟嘅雞啊，係香到冇朋友嘅。你中意食啊？幾十蚊一隻，我哋咁樣整，幾蚊就搞掂啦。嚟啦喂，哥哥仔，周街都話有滷水雞翼食，雞翼咧有好多種嘅，鹽焗雞翼，有啲係紅燒雞翼，咁睇下你點食咧。其實雞翼咧都係適宜啲中老青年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咧佢係啖肉啊，甚至你斬件佢都係好食啲嘅，都係靚嘢嚟嘅。有啲滷水係可以滷到你好香，等你回味無窮嘅。成隻雞翼滷，使唔使切開佢嘅？唔係㗎，係滷好咗之後，你想擺件啊或者咩先再改刀切，係有區分嘅。不過我哋講究嘅，你可以買新鮮雞翼，咁但係咧一定要飛一飛水佢，執一執啲雞毛啊，利用到個水70、80度滾水，我哋可以將個雞翼擺落，唔一定要滾嘅。咁你有薑葱就落薑葱，冇薑葱就算數。有料酒就落些少料酒，將個雞翼啊去一去味就得啦。原材料靚，滷水汁靚，你控制個火候靚，就乜都會靚。煲水咗之後，嗰個滷水咧唔使倒嘅，攞一個器皿裝起佢，放落冰箱保鮮。你攞淥佢咧，第一個咧個雞翼咧等到雞皮收縮，而且咧落些少嘅料酒落咧，佢可以將雞翼啊嗰種雞蒿味咧去一去佢，盡量飛熟佢，千祈唔好改刀啊！一改刀佢爆開咗啲肉咧，真係嗰時就唔係玩完啦，叫翻車啦！啲師傅教落飛熟透啦，撈起佢過翻冷水佢，你煲定個滷水汁就得啦嘛。滷水汁咧盡量咧煲佢半個鐘頭，等佢出味，擺落就得噶啦。滷水雞翼煎、滷水雞中節同滷水全翼嗰個滷水汁嘅份量有差異啦。準備做滷水嗰個器皿倒落去，擺平佢，因為佢雞翼尖向咗天嘅。凡做滷水咧，一定要浸過個面，利用呢個煲，你加水嚟1殼水未夠。即係要1殼半，咁樣去衡量一個滷水嘅份量。咁你一陣間咧做滷水嘅時候煲滷水汁咧，你就用翻呢個份量就得啦。即係我哋叫做3斤嘅水，佢要開一個滷水啦。咁啊趁住呢個時候啦，嗰個冷河執啲毛笪佢，執乾淨佢啦。另一瓶水其實食係講精嘅，食材要講究，你執企理佢咯。你用瓦餐又好，不鏽鋼煲都好，冇問題嘅。忽翻1殼半水啦，即係我哋叫3斤嘅水。做滷水雞翼咧，最傳統嘅嚇，八角啦、桂皮啦、草果啦，10幾嘢、20樣嘢，噼里啪啦做一個滷水，你就好煩嘅。咁你用個滷水包去做，你咪唔使咁辛苦咯。唔好落辣椒，唔好落花椒，八角搣碎佢，凍水就可以落噶。將個滷水汁擺埋佢落去。你趁住呢個凍水嘅時候，你可以試味嘅。你驚唔夠味嘅，你再懟多一包落去。1斤水配1包，你煲嗰啲八角味就得啦。其他嘢你唔使落噶啦，最主要你個滷水汁嘅味靚，倒出嚟咩都靚。嗱，你話滷水靚唔靚啊？首先睇邊度啊？第一要睇佢個滷水啊，佢香料得唔得？第二咧就係個豉油啦，豉油咧用非轉基因整出嚟嘅豉油咧就特別靚嘅。仲要我哋加埋10幾種香料落去熬製而成，咁樣熬出嚟啊個香料啊先至夠香濃嘅啊，而且入口啊唔會破喉，香出嚟純香嘅。而且啊，如果我哋用佢嚟做滷水啊，係特別香嘅，聞到陣味啊都想流口水。今日我哋做到呢隻滷水啊，仲要加埋動物油落去，封翻住個面。呢一種咧就係最天然嘅，冇護膜啦，所以配料表啊冇防腐劑嘅，所以食得放心。平時1包啊可以滷好多嘢噶啦，用完咧可以反覆再用嘅，又方便又實惠。你啊即管試下啦！趁住依家時候，八角未出啦，係嘛？將個雞翼擺落嚟，睇到啊嘛，佢浸唔浸得嗰隻雞翼就得啦。如果你浸唔過咧，嗰隻雞翼第一個唔上唔到色，第二個咧佢得唔到同一時間入味。喺呢個時候我哋點咧？雞最搭配嘅就玫瑰露啦，飄香嘅。呢個蓋一蓋咧，擺佢落去，千祈唔好落土炮啊！好啦，我哋將滾咗2分鐘嘅雞翼，盡量唔好太耐啊！如果唔係佢爆皮噶。嗰隻瓷碟蓋一蓋住佢得啦，咁焗住佢。咁第一佢好散熱慢咗，第二個咧佢每個部位啊都會上色。嗱，呢啲咁嘅顏色早就夠啦。無鹽咧就不合菜嘅，啊唔係講笑嘅，一定要有鹽味。咁我哋趁呢個時候咧加翻啲鹽啊，鹹啲都唔怕噶。佢實質上個湯鹹，但係個雞翼係唔會鹹嘅。滾翻啦，嗱，跟住佢關火，擺埋嗰一邊，2個鐘頭以上，哇，香到皮爽肉滑，正啊！你有識整？你中意食啊？幾十蚊一隻，我哋咁樣整，幾蚊就搞掂啦。最主要係咁靚嘅雞翼啊，老人啊、小朋友啊更加唔會抗拒。你我咁整啊，滷水味啊十足，夠大香濃，而且啊食完之後啊都唔會口渴嘅，仲要啊越食越過癮，越食越想食。我啊咁樣整啊，嗰個味啊係好和嘅，又唔會黑蚊蚊，而且咧做法又簡單。唉，你教我老婆做啊都可惜啊，算啦。